各位朋友仔，你哋懂得點樣區分到邊隻豬手未啊？但係呢隻豬手咧，佢彎曲得到嘅，所以咧豬手同埋呢個部位咧，佢會多瘦肉啲嘅。豬手咧，我哋適合點整嚟最好食咧？嗱，好多人咧蒸啊炆啊都試過，但係你哋試過用個電飯煲用嚟焗豬手未啊？嗱，今日如果教大家用個電飯煲用嚟焗豬手啊，嗱，我哋首先咧向隻豬手剪乾淨啲毛咧，要斬細件。斬細件之後咧，我哋仲要出下水，啤乾淨啲水之後咧，可以買啲栗子一齊用嚟焗，或者買啲沙薑放喺電飯煲嗰度焗，焗出嚟啲味道好好食嘅，好正嘅。嗱，大家不妨試下，嗱，二妹斬起俾大家睇下。我哋要把豬手咧斬開邊先啦。嗱，豬手咧就係冇咁多腳筋嘅，豬腳咧佢就會多腳筋啲嘅，所以咧豬手適合用嚟炆，用嚟整蘑菇沙薑豬手，或者用嚟焗豬手。今日如果教大家焗豬手，我哋豬手咧就係斬得咁大件就 OK 啦。嗱，咁樣咧我哋可以用啲水灼下，灼乾淨之後咧，再啤水，啤乾淨水之後，我哋再放落急凍。凍得半個鐘或者1個鐘頭，再攞出嚟用醃好啲配料，俾啲沙薑又得，可以俾啲栗子一齊用嚟焗，都係俾鹽、俾蠔油、俾生粉、花生油一齊醃過佢之後咧，放喺電飯煲嗰度焗。啲電飯煲咧個膽乾咗水咧，俾啲油喺底下，豆醃好啲豬手落去咧，焗得佢自動跳掣咧就 OK 嘅啦。所以咧呢啲豬手咧，佢又香又好食，又唔硬，又嫩又滑嘅。嗱，你可以試下呢度嘅菜式焗豬手。